係 Foodlink 嘅 Eunice。Hello， 我係 Foodlink 嘅 Oria。咁咧，我身邊呢位咧就係 Compass Group 嘅 Chef Alan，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啊。好啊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ompass Group 嘅 Executive Head Chef Alan。咁咧好歡迎大家咧今日收睇我哋呢一個嘅 Cooking Classes，咁係特別啲嘅，同性食有關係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想同你請教一下啦，因為我哋有啲剩餘嘅食物，咁咧就想請教下你。譬如啦，香蕉啦，我哋成日喺街市啊或者超市成日都成抽買翻嚟，好快咧佢就會即係成抽一齊熟晒㗎啦。咁呢個時候佢有啲黑色嘅點點啊，或者開始好似想爛咁樣咯喎。咁有咩方法可以即係快啲用晒佢，或者其實咁樣仲食唔食得嘅咧？其實香蕉咧有幾個熟成嘅階段嘅。咁你見到咧佢個皮嗰度咧有啲黑色嘅咧，其實都仲可以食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打開個香蕉嘅時候咧，發現裏邊嗰啲肉咧開始變黑嘅時候咧，咁咧就可以整我哋今日嘅香蕉蛋糕啦。用香蕉蛋糕嚟用晒呢啲嘅surface 嘅食物，聽落好似好吸引咁。但係咧，蛋糕會唔會可能有時都比較複雜啊？材料比較多，或者可能真係一定要用焗爐先做到咧？咁我哋整呢個蛋糕咧，材料非常之簡單，屋企有微波爐咧就可以整到噶啦。微波爐即係我喺 office 都做到噶咯。啱啦，我屋企冇焗爐㗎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做呢一個香蕉蛋糕材料，睇下有啲咩啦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啲牛油溶咗先。你係可以微波爐係啦。咁就用微波爐啦，大概叮佢20秒到。20秒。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叮緊牛油嗰陣時咧，我哋就攞咗香蕉先。拆蕉。OK， 咁我哋每一份咧就係2隻香蕉嘅。香蕉。係啦。好，我去攞牛油翻嚟。好。嗱，我哋整呢個蛋糕嗰陣時咧，我哋就要留翻半隻。半隻。係啦。哦，即係用1隻半就可以整晒成個蛋糕。係啦，咁我哋嗰半隻咧，遲晏少少咧，我就會話俾你聽點樣做嘅。賣關子先。OK， 咁我哋就香蕉搣咗皮啦，跟住切開佢細細嚿。有陣時咧，我哋買咗一大梳蕉翻到屋企咧，食到拉尾嗰2隻嗰陣時咧，就真係好似唔係好想繼續就咁樣食，都好想話啊，有咩橋可以擺落去咧咁。同埋其實我哋見到可能個蕉，就算佢出面唔係話太熟，都已經有少少呢一啲嘅黑黑地啦，係咪？哦，呢啲少少黑黑地係 OK 嘅，即係呢個都仲可以係啦係啦嘅。咁呢個咧？係啦，呢個咧你就可以切咗佢啦。如果太深色嘅話就係啦。OK。OK，咁我哋就擺落個 mixing bowl 度先。好，多謝你。好。好啦，我哋頭先用咗啲牛油咧，而家就放埋落去啦。有冇話啲牛油係要即係佢溶晒就得㗎啦？使唔使話要去到佢即係煲到好滾啊，就好熱咁樣？溶晒就得㗎啦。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就落啲自發粉啦，糖啦。糖全部落晒。係啦，全部落晒。如果咧有時候，譬如我哋即係可能想食健康啲，落蜜糖或者一啲譬如楓糖漿咁樣，係即係可唔可以都代替擺到落呢個食譜度嘅咧？都可以㗎，係啊。如果你香蕉咧更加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更加甜㗎啦。咁你落個糖咧就可以更加少啲，更加天然啦。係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落埋呢個肉桂粉。肉桂粉。肉桂粉。咁如果有啲人唔中意肉桂嗰個味道又點咧 ，Alan？ 咁啊可以唔使落，係啦。有冇代替啊？因為我諗到呢個嘅香蕉就諗起朱古力啦。如果落朱古力粉或者可可粉，朱古力粉都 OK 㗎，可可粉都可以嘅，係啦，明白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就有鮮奶，鮮奶咧我哋大概落呢個2個茶匙度就 OK 㗎啦。哦，2個茶匙度。係啦，係啦。即係落少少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到雞蛋啦。
雞蛋咧，我哋就打2隻雞蛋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開始將佢哋打埋一齊咯。好。咁你打嗰陣時咧，可以扼碎咗啲香蕉先啦。跟住再攪勻佢。咦，佢咧嗰啲材料入晒嗰個打蛋器度，咁樣係咪正常嘅咧？係啊，正常㗎。當你咧一落啲香蕉度咧，咁佢裏邊嗰啲咧就會出翻嚟嘅。哦，好。我見到好似監禁咗喺入邊咁樣，出唔到嚟。咁今日呢一個其實我見到，譬如牛奶嗰個份量係用即係基於乜嘢嚟去決定我落幾多啊咁樣咧？或者會唔會有時可能見到佢咩情況就落多啲落少啲咁啊？其實跟翻你嗰個自發粉嗰個份量去落嘅，係啦。同埋有陣時都要睇翻你嗰個香蕉啊，會唔會係已經好腍啊？係啦，好似你呢個香蕉就佢咧出唔翻嚟，可能鏡頭未必睇到。你成功咗，個香蕉韞住咗。咦，咁 Alan 你平時工作或者即係煮咁多唔同嘅菜式啦，你哋會唔會都會用到好似今日香蕉咁樣一啲ugly fruit，即係可能個樣冇咁靚，但係其實入邊都係即係營養啊，或者各樣嘢都係冇問題嘅食材咧？有啊，我哋 Compass 咧會將嗰啲即係譬如外表冇咁靚嘅生果啊，我哋會愛嚟做啲甜品啦，係啦，做啲甜點啦，係啦，蘋果我哋都會做 apple pie 啊咁樣啦。因為蘋果好容易凹，好容易黑出邊。係啦，即係佢撞一撞就會凹咗咁樣，咁你個外觀睇落去唔好啦。咁我哋就起咗啲肉出嚟，咁我哋做甜品咯。係啦，即係如果就嚟熟嗰啲生果啊，咁我哋就會愛嚟做啲醬啊，係啦，或者果醬啊咁樣。都搞到差唔多咯喎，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落個盤度啦。落個盤度。係啦，咁我哋落嗰陣時咧，就大概落半成度啦，半成滿度啦。哦。係啦，因為佢咧一入到微波爐嗰陣時咧，佢就會發脹噶啦。哦，即係不論係乜嘢嘅器皿都好，就唔好落得太多啦。係啦。咁好啦。咁我哋仲有一個步驟未做嘅喎，記唔記得我哋頭先留翻嗰半隻香蕉咧？係喎，爭啲就嘥咗。係啦，咁呢半隻香蕉咧，我哋就愛嚟做裝飾，就擺埋上嗰個蛋糕嘅面嗰度。好，擺上去係咪？係啦，跟住就擺上去。我哋可以睇下砌靚啲。好，我哋呢個係創意版。呢個係專業版，呢個係新手創意版，咁樣得唔得？定係我哋冇嘥呢啲都擺埋喺側邊，賣相有啲香味同埋甜味搭夠我哋。好啦，裝飾做完咧，咁我哋就攞去微波爐度叮啦。哦，好，麻煩你呢？唔該。好啦，我哋叮呢一個香蕉蛋糕嗰陣時咧，就要注意喎。咁佢成個過程咧，可能要去到3至4分鐘。但係我哋第一次叮嘅時候咧，最好就2分鐘先。係啦。咁點解咧？我哋即係中間要停一停咁樣。係啦，因為微波爐咧，如果你一次過太長時間嘅話咧，咁可能令到嗰個蛋糕咧，佢會乾啦，同埋會燶啦，係啦。即係我哋唔可以太心急，即係要叮一陣，然之後再睇下佢，跟住先至再繼續嗰個時間。係啦。明白。咁我哋就叮2分鐘先。好。咦，個蛋糕差唔多得啦喎。係啊，我哋蓋出嚟先。睇下先。哇！已經聞到好大陣嘅香蕉同埋肉桂味。哇！啲香味開始飄過嚟啦。呢個鋪得靚靚嘅，就一定係師傅傅啦。可以有待改善嘅就一定係我哋嘅新手啦。傑作都好靚啊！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到最後一個步驟啦。就係裝飾佢啦。OK。
個係icing sugar 嚟嘅，哦，糖霜係辣糖霜嚟嘅。咁我哋就滲少少上去啦。哦，原來嗰啲法式蛋糕嗰啲高級嘅感覺就係咁樣嚟。係啦，由你先，我已經盡量學翻師傅嘅手勢。O 唔 OK？ OK，好，夠嗎？好似仲爭少少嘢喎，我覺得。係，我又有秘密武器。有秘密武器。咁咧，其實我哋平時可能屋企點都會有一啲 cereal 啊，咁樣呢個時候咧，係咪可以加埋上去，即係加啲口感又再裝飾一下佢咧？可以啊。我試下先。呢個我諗尤其是小朋友咧會好中意啊，嗬！有啲脆卜卜咁樣樣。仲有啲顏色。今次呢一個嘅蛋糕就真係好簡單喎，嗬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個香蕉蛋糕就完成啦。你一齊試下先。唔客氣啦。離遠已經聞到好大陣嘅香蕉同埋肉桂味啦。佢咧比想象之中濕潤，同埋原來我哋頭先冇打爛晒嗰啲香蕉蓉咧喺入邊。而家都食到啲。係啊，係啊，睇下真係幾好食。Oria 已經食晒啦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咧今日好多謝咧 Chef Alan 同我哋一齊分享，即係呢一個嘅香蕉蛋糕嘅食譜啦，非常之簡單，亦都非常之好味。其實咧，我哋只要花少少嘅心機同埋創意，呢啲剩食咧都可以變成一啲好味，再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嘅。係啦，咁多謝 Chef Alan，thank you，多謝 Thank you 晒。如果想知道更加多 Stop Food Waste Day 嘅資料，嚟呢度。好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大家平時食水果咧，都一定會剩咗一啲嘅蘋果皮啊、香蕉皮、橙皮咁樣。其實呢啲水果皮咧，全部都可以愛嚟做環保酵素嘅。除此以外，咖啡渣咧都唔好嘥咗佢喎，可以加一啲椰子油啦、糖，加埋一齊 mix 埋一齊，好簡單咧，就會做成一個又香又舒服嘅 body scrub 啦。